開聲，我冇講到嘅，我係拍片嘅時候。原來魚巴有廣告嘅，我感到好難。哇！又甩咗色嘅廣告，第三程魚巴終於有廣告。甩咗色嘅廣告。你咧？大一有廣告。呢個升中入上一架冇布達器啊！上一架呢係布達器，或者係根本冇布達器。冇啊！但係呢架呢係有嘛？呢架咩啊嘛？神車。再3M 要兜回鍋舊區我哋，咁咪好咯，慳咗5分鐘。要快啲出去揾啲女仔。再講。個韓文係邊個韓文字？我唔識㗎。我幫你 search 加油！用呢架車真係正。咩啊？關於呢架L4班嘅故事。當初係冇L4班嘅。當初冇。我唔知。佢話老闆，個 CEO 自己揸過一次，之後決定買呢一批車。呢條有幾多個站嘅？有幾多個站嘅1號？49。係咪冇兜任何嘢係49？係啊。應該係。
皮wallpaper 啊！有我咪咗，嗌你望下呢邊，唔係你望嗰個望呢邊做咩啊？放邊個啊？嗰個收好差，呢一格我喺赤山山嗰部上面收唔到啊！一直我有4格喎，guys。我只收1格咋。但我有4格，因為你得1格咁慘。哇！你望下幾大雨，幫我望下呢邊。我知啊，橫唔係頭先風橫雨。邊咁滴水我嚟講，等轉翻其實我呢邊咁飛出嚟啊！我渣男玩法。俾咩啊？點㗎？佢個餐牌幾晏啊？唔係呢位啊！呢位唔係 Trace 咯，係一個叫 IOI 嗰個嚟嘅。我呢個我知啊。哎呀，唔好意思。我知啊。係啊。係啊。我打個 M 先，打個 M 嘅音分別嘅啫。我一個係用，一個係用。爆行你啊！嚇？爆行你啊！咩爆棚？爆咗啦！再講啦。而家你識打韓文啫。都我識韓文少少。係啊，點啊？識睇少少有幾下。你知就你錯咗，你又俾咗錯嗰個人。識你個名。跟住你就俾咗一個 IOI 嗰個嘢。點知你啫？跟住我再打翻一次咪啱。呢個站我再俾多啲嘅，幫我碌落去睇下先。官而家喺度叫，唔使多謝我。再講啦。唔使多謝。
星會你追邊個？我轉拉，你開始我盤咗4條新皇宮口岸嘅路線方案啦。啊！小紅書出咗運輸署定咗邊4條路線。一 HKI Talk 都有啦。中九唔要到前往皇崗口岸。呢個係咩皇崗路線？中九唔到有咩大啊？佢都係行嗰幾個皇崗岸。係，因為佢就諗住行大老山去邊度行？正常都冇。你中唔中意觀啲地鐵？你係咪你觀乜都嚟觀啲地鐵咯？我唔會咯。大幾最中意嘅地方？你冇問，大幾最中意嘅地方？睇咩先？好清。係。我收睇。有花地度。你覺得啲人係咪都係搭到去大澳啊？你覺得？而家去到幾多個特幾嗰個站？而家去到第幾個站？嗰排啊，再講。我都得一架，收入大唔少。真係好玩。
個聲。怪喎。頭先嗰位醫生就係醫生。I just make my salad dressing and then I go. I think that what's that? 哇！呢個位醫生講嘅。哦，係頭先嗰個試四行得400㗎。Sometimes I saw 我希望11都行得咯，不過23之前行過 Man， 嗰一雙層 Man， 我講23佢昂平嗰架，呢架 Man 就特登為大澳同昂平而設㗎，再希望有車遲啲都可以行到11咯。咁樣東涌站條龍就快啲就快啲清啦，但係你話你數緊先唔係好高分，不過有300啲。今次你啲數班級嘅整體表現係咪差唔差？我哋好似合格率連一半都平均分連一半都冇。話你幾張美女神嘅相，你就真係會好翻。再講，但係我今次合格咗又係，又合格。咁我係咪真係孤注放咗女神嘅相就合格啊？小心俾4號就係到做總站，所以我唔明 X11R 點解要收咁貴咯，仲呃咗好多人40蚊。點解我行3個人會咁貴咧？係。跟住我寧願搭翻11停，但如果換咗咪變咗 X11R 咯。如果換咗就係做曬間巴士公司嘅 CEO。再講。咁你唔好做。
1R咁就快，佢收得貴咯。係，但係你睇下，當你 A28 都所有嗰啲降級車嘅時候，你覺得收咁貴仲合唔合理？如果升級就合理，升級就咪如果正常用緊 A 車即係華巴士嘅話，咪合理咯。如果 A28X 嗰啲快咪合理，收得貴咯。A28嗰啲去機，如果你真係康城達佢機場完全唔合理。巴士嘅話，我覺得都正。但係如果冇嘅話，我真係覺得，喂，我扣翻10蚊。如果 A28X 咧，你覺得等你扣好快去走，係快你係咪都照扣10蚊？你如果用普通車嘅話，睇咧有做啊，睇得好用嘅。不過我覺得因為我只係一樣。4眼眼。我哋離開咗魚，我哋去到姜山道未啊？我哋係咪仲喺魚欄道定係我哋入到姜山道未啊？魚欄道仲有幾多站？下一站先係姜山道，石壁景江。不如入江先，不如入姜山道。睇下。之前有啲車好多車係姜山道超速，就會搞到撞落咗山坡啦。包括奶係。有啲人係姜山道開差唔多70咧。奶機，同埋長機。我記得之前有過一條橋之後，我記得會過一條橋。過呢條橋即係已經入姜山道啦，嗰度。唔係，呢一度已經係姜山道。誒，碧景江呢度已經係姜山道。喂，大機，我坐實啲。有一個好似14號嗰個水塘咁樣。我睇到。下低坐監。不過14號嗰個係再遠啲人啦。下低啱你要坐監。再啱。但係如果佢同女神一齊坐監，哦，佢有咩犯法先？唔係啊，假設啫。假設佢天堂要你一齊嘅話，你願唔願意坐監？再講。即係拍一段 Mr. Beast video。我頭先見到架11好似用嘅。咩啊？我頭先見到架11。
邊個有 DVD 啊？類似嗰時都係啦。DV 係冇理由。 400都唔係 DV。係啊，你哋唔好亂講嘢。係啊。識佢如果你嘅意思係講要翻600 DV 啊？哦。點知改翻到400嘅喎？400如果你東涌去昂坪，你寧願搭巴士定纜車？巴士。纜車如果賴機俾嘅話都 OK。我咧，大佬咁啊，8萬。即係如果賴機係，即係如果賴機幫我俾個纜車嘅話，咁就 OK 嘅。但係如果要自己同錢去俾嘅話，我真係唔得。你23號行雙層巴士嗰次係冇牌嘅。23號行過雙層巴士嗰次係冇牌。咁你點搞啊？你喺東涌買包咗先行。我覺得假日如果等喺嶼南島等11，應該等到發熱都未等完啦。應該係。等咗10幾班都上，我覺得姜山道應該已經好難上車，嶼南島更加唔使講。叫你假日去搭啦。係大澳已經企滿人啦。姜山道應該都已經要等幾班車先上啦。嶼南島冇人叫你假日去搭啦。我八公拗嗰啲更加唔使啦，住等咗10班都上到真係。特別係長沙泳灘嗰啲都有去昂坪普寧苑天壇大佛乘客請在下一站落車轉車。再啊！你唔係瞓覺同都拎住你手啊！反正啲講英文嘅人聽唔明啦，可能淨係你覺得大眾聽人聽唔聽得明啊？哇！咗啦！行啊喂！行得大佬！哇！你落去攤開嘅，驚開，敢唔敢行？玩咗你咁叻，仲要係一樣車型。你都睇啦，唔睇得件事大佬。我都過唔到，過晒頭你都唔行。你搞震啊，最叻。堅打就係咁嘅垃圾啦，最乞人憎㗎啦已經。班就係咁撚垃圾。手滑咗。呢啲係垃圾呢啲係講大嶼山嗰隻呢個站。我一踩我肯定會炒，我可能一次嚟嘅數先。我係喺專做第一次行，我第一次行專咧，我唔炒嘅，我之後都冇再炒嘅。下一站八環園下環園因為我哋淡水咧，我咪咁都係咁樣㗎。希望11號都係用呢隻車走完美。
我哋啱啱坐，希望我哋啱啱坐。自動波嘅話，點睇我先知？下一站城西廣園，1時開會場，下一站中醫館。你覺得中文啲文你 O 唔 OK 啊？我唔知上到中四跟住就死得人啦。中文準呢個社會擔心係咯，都冇辦法 DSE 一定出到好難啦。呢啲文言文減評咁樣講可以。文應該係冇乜人真係超叻咯，冇人真係因為一個半個係黐線。係有咁又係嘅，正常人係咯。跟住最過就係沉沉地嘅我100蚊，翻呢度。穿住嗰個巴士站嚟喎，再翻嚟真係識買呢度。我知啊。我哋入大澳，我哋到大澳道未啊？定係而家仲係姜？我哋而家係實質冇咁密嘅。大澳道啊！大澳道啊！大澳道。呢都要咩嘅喎？全部都係。我哋係大澳道啊！而家大澳道。仲有幾個站到？OK， 咁好快。 43分先到，而家20分先到。哇！哇！43分抵達。而家要幾多搭車啊？梗係唔得。你數學啲功能你會唔會做嘅？你會唔會做功能嘅數學？冇人會做，我覺得冇乜人做咗70%都錯啦。功能應該點都冇時間做。功能應該10個有10個有8個都扭曲。繼續做過。我覺得呢條好似車好似我冇站，超級啲加班。11號應該隨時都有車啦。10分鐘翻應該。再咗大澳，如果排晒隊先算啦，可能分分鐘開埋 X11R 俾你哋40蚊落東涌。以前我去打工唔使排隊。不過我架車好逼嘅啫，佢之前都有人車先開㗎。要企滿人先開，中途站嗰啲唔使上啦。即係X11啦。我覺得假日中途站根本就輪晒行咁樣啦，尤其是長沙嗰啲啊。而家大澳。
有咁多牛嘅？咁樣就係以藍色粉攞車白色嘅呢個成話，大機係嘛？大機中途站淨係上咗一個啫，中途站淨係得一個站有上到㗎。呢個到啊！你覺得呢個行車時間 O 唔 OK？大概39分鐘去到，算唔算快啊？你覺得？大概39分鐘。會真係有 OK 啦，全車。嗰個好處㗎咋。反正中途站都冇人上。到啊！呢件啫，即係唔知有咩喎。合量。覺得咧，我哋咧出到